如果你想一層一層往上跳，你應該點樣做呢？ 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你要搞懂遊戲嘅規則，佢哋係點樣做生意嘅呢？點樣做人情世故？點樣打交道？點樣做到資源價值互換嘅呢？你要識得去揾人幫你啊！你要揾人去帶你，有人帶你可以從對方身上獲得到更加好嘅資源。呢啲嘢冇人帶你好難清楚嘅，除非你自己跌好多坑，衰過好多次，你就會知啦。即係話一係就靠人帶，一係就靠自己踩坑，自己領悟。最後一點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就係要順勢而為啦。咁呢一個就要靠你嘅眼界，你嘅眼界就係睇到邊一啲先係喺風口，邊一啲位置先有紅利俾你踩。你跟住呢啲方向行，尤其是如果係你有非常過人嘅商業觸覺，你係一個行業啱啱開始起，又見到佢會有大好方向嘅發展嘅時候，你就踩落呢個行業，咁你一定就必勝無疑啦。